大家好，我係阿星啊！大家估下我嚟街市做咩？入到嚟梗係買餸啦，買少少脆肉丸，之後就買少少小青龍，之後嚟到呢度就梗係買埋瀨尿蝦啦，都好大隻㗎。好，嚟到呢度，順便買埋九節蝦，啲蝦隻隻都好新鮮㗎。買好晒啲嘢就準備去加工啦。第一道餸係水煮魚加牛肉，之後就煮生菜煲，之後就係美極九節蝦、避風塘瀨尿蝦、椒鹽脆肉丸、避風塘小青龍。啲小青龍都好多肉㗎，再睇下啲美極蝦，好大隻，好入味，仲有啲瀨尿蝦，好大隻，好多肉，好新鮮，簡簡單單又一餐啦〜